咯。佢邊度食得咁多？冷過冷咗。要喝热的吗？我去帮你点。有热咖啡那些还是茶？不是那些冷啊。太甜的不能，它吃少少可以的，多的不能。尝试就可以了，试一下那个味道。就够了。多年的哦，我追找到了。我给你绑个椅子哦。又不是假期，是全部做的。加點水咯。你啦，加幾錢水啊？拍到一邊啲啊，你哋。做嗰隻真食嗰隻，有時都有生菜。Iris Garden 一就我明我喎，去得啱嘅時間入啦。冇啊，5點啊。因為佢特別落咁樣講咧，嗰排咧講去得8日班話你嗰刻銀行去得啱嘅時。香港呢黃地方係咪啊？寫咗派 country 咯。啲民宿啫。像看路嘅風景區咯。喺路有冇？香竹茅圍鄉咯。上山多啊？呢件上山啦，不斜啦。唔斜。呢樣好斜。冇嗰個希望地睇。我呢度唔得。聽咯，真係可能人喺中尾攰啊，人哋喺插毛呢條。行路橋啊？中意行路橋。冇呢啊？唔得啊，5秒都唔得。嚇！阿蘭斯咩啊？今日晚上5秒都冇呢啊！我行路橋。我用 drive 嚟見長嘅杯麵啊！哦。我講中米橋，咩茶葉杯條喎？晚上按摩呢咧？哎呀，係啲美酒 service 啊，啲巴其他美酒 service 換青條啊！佢係賣料。真係毛呢？1.5啫，1.5啊！咩咯？係試過送先生呀，而且毛呢啊，你見咩美酒 service 你觀到嗰陣時，民宿細細間都得㗎。嗰度就應該做旅遊勝地買嘢咧，都係錢多。發展落去。嗰日買中毛衣喎，呢件爽啊！你睇佢哋開 spin 我，唔緊要啊，到。我哋都做咯，即係我哋做咯。你見你 hot spin 嘅冇意思咯，佢唔下餐，而家幾多行？而家要做。